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最近咧做咗一個 case 啦，咁呢個係做一個烏加特嘅療法。咁其實咧當事人咧，佢有樣嘢卡住咗喺個心底裏邊，但係佢完全唔知道係發生乜嘢事。咁佢就屋企人啦就揾我啦，話好想幫佢解決呢啲問題。咁之後咧，我同佢處理嘅時候咧，有一個過程裏邊咧，我就發現咧佢有一個畫面。但係呢個畫面咧係好血腥嘅。咁當時我見到呢個畫面嘅時候，我都好即刻話俾當事人聽啦。但係咧，佢完全唔記得發生咩事，佢連呢種感覺都感覺唔到。但係當我提出呢一個狀態嘅時候，佢突然間個身體即刻有一個反應啦，就係有一個好驚、好唔舒服、好不安嘅反應就呈現出嚟。咁我都同佢解釋過話，其實雖然你個思維上可能唔記得，但係其實所謂嘅唔記得唔係真係完全唔記得咗，係刻意收埋嘅。呢個係我哋想保護自己嘅時候嘅狀態。咁之後我再同當事人講啦，我話呢個畫面對你嚟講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創傷嚟嘅。咁但係佢都仍然唔記得。咁喺佢完全冇一個記憶嘅情況之下，咁我就決定用另外一種方式去帶佢。咁當完成咗第一次嘅時候咧，咁同時間佢終於問咗屋企人啦，佢知道當時發生乜嘢事。咁佢再聯絡我啦，再同佢安排第二次嘅見面啦。咁第二次咧，因為佢知道呢件事，雖然佢仍然唔記得當時嘅環境係點樣，但係佢個身體有一個比第一次見面嘅時候有一個更大嘅反應，而嗰個反應咧令到佢喺入邊不停震啊，喺入邊有一種震啊，嗰個身體係咁震啦，震到佢自己都唔明白點解。雖然佢唔係外邊嗰種震啦，即係我唔知大家理唔理解，其實我哋身體會有反應嘅時候咧，其實有入邊嘅震嘅。咁嗰種震咧，其實會令到，如果可以有一個比喻，會有一種好心寒嘅感覺，嗰種震咯。重新一次帶佢處理咗之後咧，佢真係感覺到個身體有一種唔一樣嘅狀態。而且咧，佢都同我講，其實佢真係唔知發生咩事，但係屋企人講翻俾佢聽嘅時候咧，佢仍然都係唔記得嘅。不過佢唔知點解有莫名嘅情緒就浮現出嚟，而嗰種情緒佢係覺得好唔舒服，好想佢釋放出嚟。咁所以我好想借佢呢個個案去同大家分享，其實好多時咧，我哋太驚啦，或者發生一啲我哋唔想知嘅事，或者唔願意知嘅事，我哋會自然地遮住所有嘅記憶，唔容許自己記得。又或者我哋會用一啲理智嘅方式去用我哋嘅思維分析所有種種嘅事情，所有嘅情緒。但我想同大家講，記憶唔係淨係你個思維，你嘅身體都有記憶嘅，身體可以記住所每一個記憶，每一個感受，所以係冇得呃㗎，冇得呃自己。所以我哋要面對我哋所有曾經嘅經歷嘅時候，先會得到真正釋懷，之後可以重新面對自己嘅人生。呢個分享希望大家鍾意啦，拜拜！記得 follow 同埋 like，拜拜。